好啦，請問呢個咩高達？自由高達花名？雞翼啊，點解叫雞翼咧？縮細咗。嗱，後邊咧呢個咧玩到啲手啲翼又斷埋咧，翼又斷埋咧，剩翻隻細翼咧，好似隻雞翼仔咁咧。正面睇先，角都冇埋嘅，係啦冇錯，角都冇埋嘅。咁啊呢個咧突擊自由雞翼高達。咁咧呢個咧就係陪伴咗你好耐啦。咁咧呢個咧退役啦，咁仲有隻咧？冇薄啊！係啦，升級咗啦。嗱呢個咧以前個名叫乜嘢？叫咩啊？嗰個系列叫做咩？記得 MIA。咁啊，跟住咧就用呢個 Robot 揾呢個咧取代咗 MIA 前嗰個年代嗰啲系列公仔啦。咁啊呢個咩咧？自由高達。真正自由高達啦。好睇下先，正面、後邊，冇錯啦。咁啊，睇下呢個好唔好玩先嗱？呢位。請問咧呢個高達咧玩成咁樣咧，係就被玩成咁啊定係玩成咁？你啊？睇咩先？喂，好似大隻咗咁多咁樣嘅。哇係！好靚喎！哇，隻幾大隻？咁厚嘅。嗱，好似震好似咩 HG 版咁樣嘅嘛，對隻咁大隻嘅喂。好，繼續拎出嚟先。黐膠紙。好，睇下手，睇質感先睇下手。隻角係咁樣嘅，而家變成咁樣。點啊？喂，合咗睇先啦喂。邊個高啲啊？度下度高。哇！大隻好多喎嗰仔。身材好。喂，成個好似 HG 版嘅。係咯，HG 版嘅喂。咦喂，成隻冚落去嘅喎。喂，睇嚟 Kitty。Kitty 啊！咁就咁擦背脊就咁，哇！大隻好多喎。哇係！嗱，有呢個自由高達咧，有埋嗰個咩？叫咩高達叫得？亞斯蘭。嗱，嗰幕咧，跟住咧衝入個創咩啊？衝入創世嗰度，跟住等我引爆核彈炸爛創世嗰隻個咩高達？唔知。係正義高達冇睇啦。做咩啊？合唔到睇啊？喂，你都俾臭肥盒唔係啩？好啦，玩法咧咩事咧？整完啦，咁啊頭先發現咗乜嘢？咩細話？盾牌細。啊，放低，差唔多啫，賣都啱。喂，呢個大嚿，扣住你。咦，揸到佢咩？咁啱揸到咩？咁犀利？完啦！咁都揸到啊！我拎住佢睇下先。好，嗱呢啲奇聞嘅啲，我準備，你睇下先。嗱，玩呢個咧，揸隻手咧，有冇感覺？好似玩緊 HG 版嘅模型咁樣，不過你就唔會散嘅模型咁樣係嘛？斯斯索索硬膠嚟嘅。好啦，有請老兄攤開隻嘢睇下先。嗱，隻睇點攤開啊？呢度係咪咁樣嘅場啊？係啊，好似係類似咁樣嘅，係咪咁樣㗎？呢個盒咩？你係咁樣嘅。呢個盒啊？哦，嗰度口度黐埋一齊嘅。喂，個攞皮好似歪咗喎，攞皮。哇！犀利。喂。好啦，咁啊，老兄，嗱，你手上揸嘅機翼同埋呢個咧，可換性嘅邊個高啲咧？呢個啊？軟膠嘅。但係揸緊手咧，好似呢個好似感覺好似舒服啲啊！
有啲温暖嘅感覺，軟腍腍。呢個咧好似比較生硬啲。好啦，咁啊呢個咧呢個初回限定版咧就送咩咧？書。係啦，咁呢本咧唔係普通書嚟喎，裏邊附送咗咩咧？貼紙。貼紙睇先。嗱，附送咗呢個咩貼紙呢個？貼嗰啲高達嘅。喺呢個同場雞咧有呢個經典嘅系列3個嘅，有呢個啦，呢個咩咧？呢個乜嘢啊？特級高達。咩啊？正義高達。呢個啊，自由高達。骷髏騎。我嘅手指緊邊度？我嘅手指緊呢度。呢個咩嚟？咩高達？咩高達係咩嚟？自由高達。係啦，冇錯咯，咪就係咯。嗱，跟住呢個啦，我就想咁講啫，我就想講話呢個高達，個講啫嘛，又講高露謝，又講乜鬼嘢？嗱，咁呢個乜嘢？啊？正義。得啦，嗱呢個寫係記唔記得呢個？我就係高露謝嘅咩高達？天意高達。嗱，呢個經典，呢個就經典嘅就係高露謝點笑嘅。嗱，冇錯啦。最經典咩句啊？點都係都會贏。咩創世林爆炸發一炮咁啊？點都係我贏㗎嘛！好啦，老兄，咁啊？請問嗱呢啲經典呢啲經典咩嚟？呢啲啊呢啲。咩大曲嗰個嚟？嘅大曲啦，原來咧成日揾嗱朱莉，原來喺第九集出現嘅，啲文武高達爆炸，砰砰砰砰唔死晒朱莉嗰啲朱莉咁啊！嗱，咁啊請問咧，老兄，嗱呢貼紙你會點處置咧？唔理佢，唔貼。你唔好講貼紙，一講真貼紙咧就一樣嘢咧未埋尾嘅，唉真係。嚟攤嘢，老兄借你攤靚啲，揸影張相。裝埋個盾牌先。成個盾牌。喂，佢有時好難講嘅，有時佢計成本㗎嘛。咁你當後面隻翼咧就咁大嗰時咧，可能壓緊啲位啊，跟住個盾牌咧成本效益上咧，你唔可以做咁大咧，可能咧做大少少咧，可能成本上咧可以已經增加咗10%咁樣。咁你將貨就價咁樣細少少又唔會影響太多嘅，咁啊梗係成本為先嘅啦，係咪先？好啦，咁啊裝備齊晒啦，咁啊呢隻雞翼咧會唔會退役咧？嗱，咁請問咧，呢隻雞翼咧點解咁經典咧？就平時隻雞翼咧出現時間咧，通常做咗咩咧？功課。做功課温書啊咁樣，隻手咧唔知點解咧就好痕嘅，要揾嘢搞下嘅，咁啊搞隻雞翼㗎啦。咁而家咧想搞嘅咧，搞邊隻咧？呢隻準備切開，拎埋佢啦，一齊啦，雙龍出海。
先咧見就揈咧出嚟咧斬頭嗰陣時咧出嚟跑筆咧就見盒嘢咧就見到個日文字，唔係嗰對日文字就係呢個啦。請問呢個對做乜事咧？唔識讀。啊？唔識讀。得啊！我哋架車啟能保護。即係咩事咧？個世界由我嚟保護。你又知嘅？哇！厲害！玩遊戲機嘅人講嘢。哦，就係呢句就係。好啦，咁啊女出場嚟。跟住咧。